大家知唔知紅 A 呢個牌子係咩咧？唔知喎，你知唔知啊？好啊，咁等我哋問下我哋學校同學啦。3、2、1 ，Let's go！同學，你知唔知呢個係咩嚟㗎？唔知道呢個係咩嚟嘅喎？你估下佢愛嚟做咩嘅啲產品？呢個啊牙膏咯。品牌嚟㗎，品牌嚟嘅。整衫㗎。原來依家有咁多人唔知紅 A 呢個品牌，不如等我哋而家即刻去問下，仲有賣紅 A 產品嘅集貨鋪啦。Go！對當其時嘅塑膠業咧，其實係好興盛嘅，因為啲人唔會再用鐵桶啊，唔會再用木桶啊，就會用膠桶，因為原因就係膠桶又平又輕又方便。咁同埋所有嘅水桶裏邊，塑膠因為啱啱興盛啦，好平，係幾毫子一個水桶已經有一個啦。咁但係一個鐵桶最少要個幾或者2蚊㗎，梗係揀塑膠啦。有，不過佢哋會買啲絕版嗰啲咯，山水壺咯，有瀉利杯。點解會揀佢哋唔揀其他？就因為紅 A 嘅質素好咯。如果你講紅 A 嘅膠箱同馬來西亞膠箱嚟講，係紅 A 係勝一籌嘅。有可能㗎，情懷都會㗎，因為而家好普遍嚟講，啲人都接受紅 A 係一古老嘅產品，所以好多人就係買佢嘅款式係因為佢哋嘅一啲情懷、一啲集體嘅回憶，或者係一啲以前人用緊嘅嘢，佢又想買翻擺喺屋企。咁但係紅 A 會唔會被取締？就我覺得唔會啦，因為紅 A 係香港嘅地道嘅特色，佢嘅款式又會不斷創新，有好多新嘅產品出現。咁所以其實睇落嚟，紅 A 係不斷係改變緊一啲嘢咯，同埋進步緊，應該唔會被取締。只不過係話可能香港人會繼續會用香港貨，或者會唔會繼續用紅 A 嘅貨品，定係會考慮用日本或者用其他國家嘅嘢呢？原因就係睇下嗰個產品對佢嚟講有冇用咯。我會考慮就係紅 A 嘅品質，因為而家年青人最重要就係我哋嘅內涵，我哋嘅特質，千祈唔好被社會沖昏咗。所以我哋要用我自己嘅智慧咯，去思考下邊樣嘢對我哋生活有幫助嘅，先好去考量係接受呢啲事物。正如紅 A 一樣咯，我哋係用過佢嘅產品先知道佢嘅產品係好嘅。我哋唔好斷送咗自己嘅相信 AI 或者相信其他人，反而自己要自己思考。